而家我哋嘅車主，我哋居屋車主話，因為咧就冇完我哋嘅居屋，地契冇完居屋嘅車主，所以咧我哋居屋嘅業主咧、車主咧係冇咗個資格去租用呢個車位。房署作為當時嘅買家，責無旁貸；領匯呢個買家亦都係責無旁貸。而家雙方就攞住嗰個地契係有問題嘅地契，就話對唔住，我哋居屋嘅車主冇資格租用車位，即係反映出當時房署同領匯佢哋做呢單買賣係忽略咗我哋居屋嘅車主。大家話啱唔啱？啱。咁點搞咧？好，車主，你將呢個領匯象徵住領匯嘅一個大石砸，我哋好慘，我哋車主砸落去，我哋由於無取消車位租賃權，領匯取消車位租賃權。好。我哋手頭上大家有一份叫做垃圾地契馬虎合約，我哋今日嚟到呢一度，我哋而家係集合我哋所有嘅力量，我哋要重新要求房署同埋領匯去集中一切所有方法，我哋要改寫地契，啱唔啱？啱。抗議房署，抗議房署，不盡責任，不盡責任。不兌現承諾，不兌現承諾。我哋要保租用權，我哋要保租用權。垃圾地契馬虎合約，我哋要保租用權，我哋要保租用權。